睇呢個雞皮先嚟，哇！真係人間極品啊！串燒大騸雞，哇！翹晒皮啊！好食過我燒嘅。呢度咧係新洲碼頭，以前咧我就成日喺呢附近咧拍嘢嘅，收工嘅時候咧，新廣東呢度咧去揾農莊食，因為我哋啲海珠仔咧又唔想去太遠，咁我覺得新廣東呢邊啲農莊咧或大排檔咧係海珠區嘅最後一塊福地。呢度附近咧有幾間嗰啲咩農莊大排檔咧試過啦，嗱呢間未試過，四正即係試正啦。喺大排檔嗰啲裝修咁懷舊咁嘅 feel 咁嘅好似，哇！呢度好多湯喎。阿靚仔有咩湯啊？太陽菜霸王花生龍味，呢個霸王花。霸王花，哇！好奶白色喎呢個，哇！好熱好熱啊！咩啊？蓮藕。蓮藕，哇！呢度係咩地方嚟嘅啫？好似倉庫咩？即係造船廠嚟嘅呢度係。我想要個湯，即係個湯好正。我嘅大煲、中煲夠飲啊嘛？夠8個人飲嘅。茂名串燒騸雞啊，好勁㗎！你哋燒得19個8兩串對得住個價嘅。咩係啫大粗腸？唔使望我嘅，相對大條嘅竹腸。呢個名就有啲感情色彩嘅。有冇嘢送㗎？有生日咪有嘢送啦，金沙大壽肚包。消化小分隊有4個大人同埋2個小朋友過嚟食佢嘅，睇下好唔好食先。呢煲湯88蚊，霸王花煲豬踭，睇下個豬踭。哦，但係我哋不佢咧，你見到嗰啲料啊，不起身咧係咁鬼大碟㗎。可以試下嗰啲肥肉，因為肥肉咧煲完之後咧就又腍又滑，哇！香到傻咗，嗰個霸王花化晒，清清潤潤甜嗰種感覺，又係人間極品啊！嗱呢度啲騸雞咧，哇翹晒皮啊！一定要隻雞咧起黃油，要夠肥，隨住嗰個炭香同埋熱力咧，要將佢多餘嗰啲油脂咧要逼咗出嚟。哇！嗰個雞皮香到啊！嗰啲雞油真係，佢表面係乾身，雞皮翹皮，但係其實佢裏邊嘅肉咧係好有肉汁嘅。嗱，你望下呢個雞皮先嚟，哇！真係人間極品啊！哇！呢件燒得靚啊，個皮脆啊！首先脆，跟住雞皮嗰啲雞油溶晒上嚟，要加添啊！食啊，妹妹嚟濕辣牛肉，但係呢嚿牛肉佢掌握個火候好嘅，由個炭爐燒完咧，再攞埋上嚟，其實係有餘溫，佢慢慢會太過熟。咁而家我哋食咧都係7成，就亂滑滑唔韌嘅。話剝皮牛食得多，有冇食過咁大條嘅海釣剝皮牛啊？佢咁係做煎封嘅。佢好特肉喎條魚，佢裏邊仲有汁嘅。嗱，我真係未試過咁新穎嘅食法，點啊華沙皮士啊！哇，佢又好食啲嘅喎，熟成羊肚乾啫排骨。第一啖食落去就同普通啫排骨有啲唔同，因為嗰啲熟成羊肚乾咧，佢有額外嗰種甜味喺度。咁甜味咧，又可以化解肥膩啦，亦都可以提鮮啦咁。啊，呢味羊肚乾生啊食過，即係咁攞嚟啫啊未試過。佢仲有少少爽脆嘅，仲有羊肚味，仲有啲咁多汁水，除甜之外有少少微酸，咁就好似酸酸甜甜咁樣。啫大粗腸，我真係覺得好似啫緊豬腸粉。而家咁睇，起碼都有成5 cm。好似腸頭咁爽啊！佢唔會啫得太乾，佢唔韌嘅，咬落去仲有啲精華小汁可以飆出嚟。土炸花生油撈手工粉。花生油真係香嗱，最後尾打底咧，呢個係爭住食嘅蝦醬蒸花肉，好似我老豆蒸嗰種 feel 咁啊！直醃好味咧，自己撳住個電飯煲咁，佢放喺電飯煲上面去蒸嘅嗰種感覺咁樣，咁佢唔貴28蚊咁，好食。好食真係好食，但係佢蝦醬係佢溝過啲味落去嘅，譬如豉油啦、蠔油啦同埋糖，所以佢可以令到蝦醬個鹹味唔會係死鹹死鹹。呢度呢2塊豬五花咧，我可以送晒成碗飯㗎啦已經。有人生日嘅有個壽包，夠晒2個小朋友食，流沙蛋黃，所以小朋友唔使特別嗌飯啦，嗌啲乜嘢俾佢啊，有隻壽包食就 OK。今日我哋消化小分隊食完晒呢餐啦，覺得整體感覺點樣？雞第1，排骨第2，第3咧我會俾個湯，住到竹腸同埋條魚啊。今日4大2細6個人埋單453蚊，清單放評論區，有需要自己參考。老細點個關注咧！